白內國家公園、麥哲倫海峽、Fitzroy、Perito Moreno Glacier、世界最南嘅城市 Ushuaia， 橫跨阿根廷同埋智利南部嘅 Patagonia 地區係我想去好耐嘅地方。對於呢一個地方，其實我覺得我一直有一種情意結，可能因為2015年第一次去南美嘅時候已經聽講過呢度風景好靚，但係當時又好窮喎，所以呢最後就冇去到，只能將呢個地方擺喺心入面。而2024年嘅12月，我終於出發去 Patagonia， 完成呢個埋藏咗喺心底入邊好多年嘅心願。到啦，好靚啊！呢度係 Fitzroy， 終於上到嚟啦。Fitzroy 除咗係運動品牌 Patagonia 嘅 logo 嘅原型，亦都係我人生入邊最中意嘅山。呢一座山呢，位於阿根廷嗰邊嘅 Patagonia 地區啦。佢嘅山峰雖然其實只係3000幾米高，並唔算係一座超級高嘅山峰，但係我覺得佢嘅形態真係非常之特別。我嚟到之後係完全能夠明白點解當年 Patagonia 品牌嘅創辦人會選擇佢做 logo。不過要嚟 Fitzroy 呢，最大嘅問題之一就係交通，因為佢最近嘅機場其實就係我哋上集行冰川嘅 El Calafate， 但係由 El Calafate 嚟到行 Fitzroy 嘅起點，即係一個叫 El Chaltén 嘅小鎮呢，就需要坐巴士或者好似我哋咁樣租車，而車程呢係要大概3個鐘嘅時間嘅。不過個人認為呢一段路其實真係非常之值得租車，而且3個鐘其實係過得非常快，因為大部分嘅路段其實都係阿根廷最具代表性嘅公路之一，就係大名鼎鼎嘅40號公路。沿途嘅風景真係超靚，我哋完全忍唔住係咁停低影相。揸咗3個鐘頭嘅車，而家終於就喺度 El Chaltén 啦！但係你睇下後邊個景，我今日仲特登帶咗 Patagonia 嘅帽啦，同埋着咗 Patagonia 嘅 T-shirt 啦，後邊呢就係嗰個 logo。In 200 meters, turn right onto Lago del Desierto. Please ask you for a credit card only to put on file. Sure. 帶大家睇下我哋今晚呢一間房，我哋會喺呢一度咧住3晚啦。因為 El Chaltén 其實有好多地方係可以行山啦，其中最出名嘅就係 Fitzroy 嘅 track。呢度就係非常之骨子嘅廁所啦，有浴缸，呢邊有旗杆。呢間房呢，最正就係佢有一個咁大嘅窗，望住出邊嘅山景。雖然呢邊睇唔到 Fitzroy， 但係其實距離行上 Fitzroy 嗰條 trail 都好近，喺呢度已經睇到噶啦。就係喺個朱古力，聖誕朱古力。呢個咩嚟㗎？係啊，喺呢個酒店嘅北。Hi， 呢度係 El Chaltén。我哋啱啱頭先 check in 咗啦喺酒店，而家咧就諗住去個小鎮嗰度揾間餐廳食飯，但係咧今日呢度真係好大風，唔知道佢平日係咪真係咁大風？我哋兩個頂帽我係被吹走咗，所以而家要一路撳住個頭一路講嘢。El Chaltén 係阿根廷嘅健行之都，呢個位於 Los Glaciares National Park 入邊嘅小鎮，周圍被雪山、冰川同埋湖泊環繞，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好獨特嘅存在。同呢個 trip 之前去過嘅地方唔同，嚟到 El Chaltén 之後係真係會有一種覺得自己身處於山城嘅感覺。可能因為喺呢個小鎮嘅街上面所見到嘅人大
大部分都係着住行山裝束，有啲甚至拎住露營裝備。但係與此同時 ，El Charlton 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佢非常之細。所以當我哋嚟嘅時候咧，由於係聖誕節咧，除咗酒店好枯之外，就係連鎮上面嘅餐廳都非常之枯。但係而家餐廳啊，Do you have a table for two? For today we are full. Okay. Yes, all today. 你而家嘗試第三間嗱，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我哋就決定買外賣啊。Two person, 10 10 10 10 or 15。or 15, yes, Minutes. and the demolition. 我哋終於有嘢食啦！喺呢度食嘢咧，真係好不容易啊！呢度真係太細個鎮，太多嘅遊客。羊肉 ravioli 啊！好，因為其他 liquor 咧都係有藥水味嘅。早晨，而家係呢個朝早嘅5:39，我哋準備咧要去行 Fitzroy 啦。而家就食緊早餐。Hello， 我哋預備行 Fitzroy 啦。呢度其實咧有一個 entrance fee 嘅 counter， 但而家太早未開門，凍啊！而家呢個位係未有陽光，先好凍。我哋係行 Laguna de los Tres 20K round trip， 預計係10個鐘。我哋應該係行橙色呢條啦，咁應該行咗大概4公里之後，就會經過第一個分叉點啦。但係其實分叉路唔理行邊邊呢，最終都係會去到 Laguna de los Tres 嗰度嘅。頭嘅呢一段呢，都係上斜，類似咁樣嘅路，應該上呢個大概3公里就會去到比較平嘅路，然後最後嗰段呢，就係傳聞中最長嘅路。我哋嚟到第一個 view point。今日而家暫時係天朗氣清，希望上到去都 keep 到啦。即係1公里，行咗1公里。我哋而家啱啱過咗2K，so far so good。希望剩翻呢1K嘅上斜都唔會太差。3 out of 10。去到呢個分叉路口啦，左邊呢就係去 Laguna Capri， 右邊呢就係去 Fitzroy 觀景點 Mirador Fitzroy。咁所以我哋呢就諗住去程就行右邊，回程就行左邊返。終於見到 Fitzroy 嘅全貌啦，好靚！我覺得呢個位都已經好靚。而家呢一段路呢，就係森林小徑，頭先經過咗一段即係比較多石頭嘅路，哇！好多回程嘅人，呢啲人應該係上去睇日出，所以而家已經回程。繼續望住 Fitzroy， 呢段路好多嗰啲石，最中意就係行呢啲石。其實呢條 track 咧係有2個起點嘅，大部分人通常都會揀我哋揀嗰個起點，即係由 El Charlton 小鎮嘅主路入去開始行。而另一個起點呢，就係位於一個叫 Hosteria El Pilar 嘅地方。呢個起點同我哋揀嗰個起點路線最大嘅分別呢，就係 Hosteria El Pilar 嗰條路係相對上平坦嘅，因為呢，佢係冇我哋頭先啱啱開始行嗰頭3 km 嘅斜坡路，而且 Hosteria El Pilar 嗰條路呢，係會先經過一個叫 Piedras Blancas 嘅冰川，先會同我哋而家呢條主路線匯合嘅。不過如果你揀喺 Hosteria El Pilar 出發嘅呢，就要預先安排定交通工具啦，例如係 book 定的士，因為嗰度呢，距離 El Charlton 嘅小鎮其實有大概17公里路程左右。雖然而家好似好曬，陽光普照，但係其實仲係好凍。
我都仲係咁流鼻水，同埋隻手都仲係好凍。可能因為而家都仲係比較早，朝早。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分叉路口，我哋就係應該繼續向右邊 Point St Lord 去營地。今日真係勁好天，超好天！你睇下啲水勁清咯，超清。因為呢啲水係冰川水，所以咧係可以直接飲用嘅，唔需要過濾。所以好多人都話唔使帶咁多水啦，因為如果有水樽，你就可以直接喺呢度啲溪水嗰度 refill 一啲冰川水。但係就唔可以喺個溪水嗰度洗嘢咯，你要斟完水，然後就行至少30 steps。好啦，我哋又嚟到下一個路口啦，右邊就係 Mirador Piedras Blancas， 應該係嗰個冰川。左邊就係去 Gavadina de los Tres， 呢個就係嗰個 campsite 啦，仲有好多椰泥未拆，所以有啲人可能係上咗睇日出都仲未落翻嚟。陣間咧，我哋要行上去 Laguna de los Tres， 傳說中有條好 steep 嘅路，好斜嘅路，就係前邊呢度。呢度有一個 warning 牌 ，altitude gain 400米，日 km， 即係喺接下落嚟嘅1公里路入邊咧，我哋會攀升400米。好，開始。頭先行上嚟嘅路，繼續。對於唔做開運動嘅我嚟講，係真係攰，除非呢一段，我係要 take 多啲 break。feel 到就到啦，望到個頂啦。俾翻我整一個，我哋兩個人各自己適合自己嘅節奏嚟行。需要停低影張相。最後一段路啦，最後一段路啦。哇！已經見到個湖啦 ！Oh my god！ 你見唔見到？歡迎嚟到阿根廷，呢度係 Fitzroy， 終於上到嚟啦！做啲好 lame 嘅嘢，就係比對下到底 Patagonia 個 logo 有冇畫錯。呢個係尋日買嘅 ham and cheese toast， 而家有啲熱飲就正。有啲有杯可樂就嚟啦。好想有可樂啊！我哋頭先喺度回顧緊呢一條定係 Base of the Towers， 即係智利法內嗰邊嗰條難啲。結論咧就係呢一段最後嗰段嗰1 km 嘅上400米嗰段咧係難過 Base of the Tower 最尾上斜嗰段。但係咧，其實我覺得 overall 呢條易啲啊，因為智利嗰條咧係前邊嗰段其實上都幾金下，即
即係我上到死下，但係呢度前邊其實即係都幾平咯，我覺得大部分都幾郊遊 feel， 係去到最尾嗰1K 之後都開始上，之前真係郊遊 feel， 即係我今次呢個 trip 係做晒我1年運動量嘅總和，咁我都行到上嚟，都話痛幾3萬，所以即係一般人都應該做到。而家開始多人啦，好彩我哋又早少少上嚟。而家就上埋去前面個斜坡嗰度，上去嗰個小山丘嗰度呢，應該就會睇到隔離嗰個雷觀啦。睇下有2個湖，左邊一個湖，右邊一個湖。我直頭覺得呢度仲靚過頭先嗰個打卡位，呢個位係望晒左右2個湖，但係我唔夠廣角啊！我而家呢部相機冇辦法呈現到佢嘅原貌，但係我360度咁樣 pan 一次俾大家睇。而家差唔多1點，睇下呢度幾多人，我哋就返去啦。所以真係應該早啲上嚟。而家回程嘅路上應該行咗差唔多1半啦，天氣依然好好。哦，原來4K 個牌喺度。行完啊，我覺得落嚟係有啲長，對你嚟講應該好輕鬆啦。對於做開運動嘅人嚟講，例如佢就係輕而易舉。對於我呢啲運動白痴嚟講，就係拉車。行啦。Fitzroy Laguna de los Tres 呢一條 trail， 我哋用咗10個半鐘頭嚟完成。佢 estimate 咧本身個牌度寫8個鐘嘅，咁其實差唔多，因為我哋嗰10個半鐘係包含咗大概2個鐘嘅時間咧，就係喺 Laguna 嗰度，即係喺頭先個湖嗰度喺度揈咯，係喺度慢慢影相啊、食嘢啊，都搞成2個鐘。咁所以我哋其實應該係行咗8個半鐘左右，但係我係非常之慢嘅速度嚟嘅，即係我中間係咁 take break， 我哋又會影下相啊呢啲咁。咁所以我做到咧，應該大部分都做到噶啦。行完山最緊要就係飲可樂。下一集我會帶大家去人稱世界盡頭嘅 Ushuaia， 呢一座位於阿根廷，甚或是成個南美洲最南端嘅城市，唔單止係通往南極嘅門戶，本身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獨特嘅地方。我哋會出海睇電影《春光乍泄》入面有拍嘅燈塔，睇企鵝，坐世界盡頭小火車等等。下一集再見。